Yo，大家好啊！又擺照經拍，放學得閒冇嘢做而家等就幾多點啊？我唔知幾多點啦，就等緊部電腦開機啊！哎呀！就加上而家係啱啱翻嚟啦，開下電腦咯，玩下 game 嗰啲，一陣又要出去啦。我就唔係用嗰啲 cam 嚟錄嘅，用電話錄書。手震啊！其實啱啱翻到屋嘅啫，而家仲喺度除緊衫。啱啱除咗啲物資喺地下，着呢啲。真係唔知，等部電腦撈好啊，都有排啊。仲有我仍然係中指受傷，即係中指仲未好翻啊！上堂呢個望望嗰隻手真係流血㗎，唔知講咩好啊！咁真係好鬼死悶。其實大家望清楚咧，個 mon 入邊咧有我一張相喺度啊，但係你見唔到啊。係咯，唔會俾你見到。甩機啊！咁就甩機啦，拎咗一嚿嘢喺度啦。睇下，可想而知部電腦虧到，就虧到，唔知點好。等虧到，戴咩聖誕帽？其實我一直唔知邊個幫你裝頂聖誕帽喺度。幫你戴。好似啲脂肪膨脹晒，坐翻好，lift 咗嘅，好無聊啊！但係又冇得唔開下電腦用下喎，雖然一陣出去，但係唔開咧就要等出去咧，係咧。要等出去，唔等出去，等出去。悶到死。其實真係今日唔知有咩好搞作。不過全日都悶啊，喺學校都悶啊，悶到嘔啊！真係嘔咗啊！食飯嗰陣啲嘢食都嘔啊，難食到嘔啊！今日嘅標題可以話係嘔啊！唔知講咩好啊！而家成陣個口成陣味都係雞味啊！唔係記住啊，唔係雞啊，係鵝啊，雞鵝啊！我最憎食嗰兩樣啊，偏偏就係今日嗰個餐啊！唉，總之就唔食酒樓啊！今日俾人選擇嗰啲學生餐。食嗰啲咩三寶飯，三寶我見到兩隻餸都得燒鵝同埋切雞，我最憎食呢兩樣，但嗌咗又冇計，set 到啊！真係喊啊 set 到喊啊！其實我喺拍攝嘅途中咧，我再除多咗件嘢，除咗件恤衫噶啦，咁強啊！可以話我而家算係拍緊我嘅換衫啊！大家知唔知我企起身要做咩咧？知唔知咧？你哋係唔會知啊！我係真係純粹為咗企起身，唔好以為我除緊褲。我冇除褲啊，我腳痹，行翻嚟行咗一陣遠，一翻嚟坐低腳痹咩料啊！真係掃下俾大家睇下我個外觀，家徒四壁，下條水管都
冇其他啲住宅咁勁，望下天幾靚啊個天，對焦下先咩？嗱就唔俾大家睇呢個名嘅，都唔睇得嘅。睇呢個知我住邊嘅 A 跟住2，係咯。對面你又睇唔到最主要嗰嚿嘢喎。算啦，呢度解釋下籃球場。好耐冇去籃球場，雖然好近。學校唔係我讀嘅學校，唔係我讀嘅小學，就係咁。呢棵嘢我仲未知叫咩名。呢棵係我屋企啊！呢啲樹先喺出邊㗎，有啲我哋屋企。係咯，但係好無聊呢。唉，算啦，我哋望住啤啤熊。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，Yo！記住，大家中意嘅影片可以撳個 like。想繼續睇我影片，話好難控制。想繼續睇我影片就撳個訂閱，記得贊住埋我哋天星樹嘅 Facebook 啊！就係咁啦，係咪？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